嗨，大家好，我係1蚊2，歡迎收睇5連莊之路。8萬冇咗啦，咁就打9萬。而家入個3筒或者8筒都叫糊啊。OK， 咁7筒打到冇晒咁滯，就揀8筒啦。碰個7萬就拖4、7筒啦。即拖即食，中5個，睇連住嘅第2鋪。笑死啊！上家咁嘅操作，教訓嚟㗎。佢摸咗隻絕章一索。OK， 6人抬轎，叫個5、8筒同埋卡6萬。喂，好咯喎！1、2、3摸齊晒啦。我鍾意向高難度挑戰，摸卡窿自摸，中3個，睇連住嘅第3鋪。又係一副 ready 好晒嘅牌，大家都很忙，除了我。終於都入帳啦，叫個4、7萬1筒2索，算咯。咁冇牌摸就算啦。中3個，睇連住嘅第4鋪，起手2個紅中啦，而家碰過入個叫糊。喂，越整越多對嘅。碰個8萬就叫個對碰先。最鍾意就係上家碰㗎喇，中3個，睇連住嘅第5鋪，又係入張好順利啊！而家就叫個3、5、8萬。即食啊！下家碰得好，仲唔快啲點讚接個連莊好穩？